噔噔，早晨、午安、晚安，歡迎各位嚟到我哋呢個娛樂小奶媽嘅行街街系列。咁其實今日咧就公器私用啊！我嚟到咧呢個叫做有理腐乳咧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有理點有理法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你見到咧呢個牆咧係用呢個腐乳咧砌成有理兩個字嘅，見唔見啊？好啦，呢度呢間鋪，喂，呢間鋪係賣咩㗎？腐乳，賣腐乳最出名嘅係啦，咁咧醬料，咁佢最勁嘅腐乳咧，嗱呢度呢個係咩腐乳啊，嫂？腐乳，大腐乳。係啦。但係點解一個紅色同埋一個白色嘅有咩分別啊？原味，原味。呢個係小辣，小辣。呢個南乳炆齋。呢個係大辣喎，即係。冇錯。咁呢個南乳有咩勁啊？話年尾最勁，炆齋、炆蓮藕、炆豬手，全部都係呢一好多師個。傅過嚟買。師傅即係出家人。係啦係啦，祠堂淨苑啊，或者係嗰啲齋鋪啊，嗰啲都有。哦，咁跟住咧，我仲見你有呢啲咁樣，呢啲喂，呢啲酸甜木瓜你哋都有喎，薑，呢啲叫紫薑，對，係啦，薑皮蛋。紫薑皮蛋。係唔記得介紹大家認識？咦，你未點着嘅時候咧，呢個係富二代，富裕個富，富二代。咁咧，佢哋呢度，不如你介紹啦，老細。啊，咁你哋呢啲係全部自己自製嘅木瓜，係啊，木瓜，阿嫂整㗎，阿嫂整㗎，係啊，咁勁啊，係啊。咁你仲有好多呢啲蒜蓉豆豉啊，咁嗰啲全部調味料都喺呢度喎。冇錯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我仲見到你哋有呢啲調味粉喎，呢啲香料，呢啲香料又係即係你哋獨門秘方啊！因為咧，我好耐之前咧係喺燈籠街口咧去幫襯你哋嘅。冇錯。咁呢啲咧，阿老細唔敢答。胡椒粉，嗱，買嘅啫。哦，佢淨係負責賣嘢嘅啫，負責收錢。你負責收錢啊！呢個認住呢個肥佬啊！肥佬冇唔少少。仲有啲乜嘢啊？黑胡椒、白胡椒。係啊。咁呢啲又係你哋自己呢啲得嘛？係。獨門秘製嘅嘢啦。係啊，有好多豆豉啊，呢啲都係我哋醬料，我哋自己。但係咧，呢度最出名咧係嗰啲好鹹濕嗰啲嘢。好啦，我講緊鹹濕嘢咧就係呢啲啦。咁啊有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川貝枇杷肉啊？係。就咁食都得。飯鹹咯。又係嗱檸檬黃。無花果絲，哇！我細個有食呢啲㗎，好好食嘅喎，好好食㗎。跟住咧，咩叫清心丸啊？止咳化痰嘅嗰啲類似八仙果嘅物體。哇！你呢度專賣止咳化痰嘢喎。跟住仲有係八仙果啦，八仙果都有啦。跟住呢啲話梅薑啊、川貝長皮啊，呢啲甘草欖啊、八珍薑係點㗎？八珍薑即係薑醋薑。哦 ，OK，咁跟住咧，唔知啊，唔識啊，薑醋薑咪即係煲，你咪話之前你哋買過就係嗰啲咩薑醋嗰啲熬咗冬薑咗嗰啲啊，豬腳薑嗰啲薑啊。細個係嚟買醋啊，咁咪就係咯。咁仲有呢啲咧，呢啲全部都係呢啲黃皮啊，係啦。呢度咧專係賣鹹濕嘢㗎，啊，所以呢間鋪都幾鹹濕下。咁你即係呢啲唔啱，咪有呢啲細嘅咯，係啦。咁當然呢度係有我嘅嘢喺度啦，噔噔，係啊，就係 C 位啊呢度 ，C 位啊，成間鋪嘅 C 位，我而家就係喺 C 位啦，係啦。咁你呢度仲有啲乜嘢巴閉嘢㗎？就係最巴閉咪就係喺呢個彌敦道，唔係呢度叫咩？點解我軒尼詩道係啦。咁啊，就係嗱，消防局喺呢個窿，鵝頸橋喺呢度，呢度就係打小人嗰度啦，係啦。咁你諗下，喂，入嚟呢度做乜嘢啫？啊，咁就係咁樣嚟咗啦。嗱，記住係金和大廈隔離有理腐乳，前面就係打小人嗰條街啦。咁入嚟。係咪好近咧？係啦，所以而家大家要
要買啲鹹濕嘢啊，就自己識嚟呢度啦。佢仲有呢啲花生，花生好食。皮蛋啊，皮蛋好靚。皮蛋飛外國㗎。係啊，佢哋呢度啲皮蛋又係好出名㗎。呢度啲皮蛋咧，成日飛馬拉西亞國係好多嗰啲海外客人咧，特登嚟呢度咧買呢度啲皮蛋，同埋佢啲腐乳咧翻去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大家自己識嚟啦嚇。再講一次，我嗰啲陳皮檸檬咧，係啦，喺呢度嘅，自己識揾啊嚇。好啦，記住認住呢度行過見到噶啦，就係有你啦，拜拜。